好，等一陣。好，呢家得，終於可以開到台啦！呢家畫面睇到啊，嗬，出聲喎嚇。如果再睇唔到畫面嘅話，正常嚟講應該睇到畫面嘅喎，嗬。好啦，咁啊，依家重新開始啦，揀普通啦，經典模式啦，好，咁我哋一開始講克里斯啦，因為克里斯因為我哋冇得揀英文名啊嘛，就唯有被逼揀中文名啦，女啦，因為只有女嘅話先可以做呢個我哋終於可以夢寐以求嘅女劍聖啊嘛。好，咁我哋依家就揀呢個高傲嘅，咁樣就揀我最中意嘅雙馬尾兼且高傲嘅紫色啦。跟住然後就揀職業啦，其實呢個最主要係睇下加你成長率 bonus 嘅啫。一開始揀龍孫啦，咁樣就可以加4點 HP 兼且10% and 龍孫成長10% HP 成長率啦。二質啦，加力量1點同埋10% 力量成長率啦。最後就係追求榮耀啦，咁就可以加技能同速度15% 成長率㗎。你知我哋依家係玩劍聖㗎啦，所以無論如何個速度同技術都係一定要用㗎啦。好，咁其實最章好簡單嘅啫，最章嘅最大作用呢，就係 boot 到呢個主角有神10呢。咁佢去到10呢之後，畫面呢就劍聖就變超人㗎啦呢個人。哦，呢啲垃圾嚟嘅啦，濕碎啦，插吉我咯，一下秒咗佢啦，好，繼續衝埋過去啦，得啦，唔使你講咁多廢話啦，我玩火焰文章都知道嗰啲數值點用噶啦，但係所以我先話咩老馬冇撚用就係呢種情況噶啦，根本上啲老馬呢，根本啲騎兵呢，啲速度低到嘔呢，根本係做乜嘢都做唔到啊！如是者我哋就升到第2呢啦，終於升 swing 啦，我係最驚就係佢死都唔肯升 swing 嘅啫。好，我依家就係咁啦，好弓箭啊嘛，好一開始俾佢收皮個弓箭手先，佢反而今次唔收皮弓箭手，就要衝嚟打主角，驚死，知道佢唔歸要塞，防禦力差係唔緊要咯，下個回合都收皮啦，好，咁我哋就俾佢匿要塞啦，跟住一陣間補血要打到另一個垃圾騎士啊嘛，暈搞掂都好過嚟啦，但係唔使你講咁多廢話啦，好睇下先，依家應該2下秒咗佢啦，對手應該我哋又冇近身戰，所以佢乜嘢都做唔到，好搞掂玩完啦，一下最後垃圾，咁垃圾到嘔白泡，再升3呢，再升速度。好，我敢保證佢10呢嗰陣時，佢應該大概速度已經突滿晒㗎啦。因為始終係劍聖嚟啦，速度 OK 㗎啦。好，啱啱可以清咗一個傭兵去，其他唔理啦。總之騎兵負一聽嘅啫，佢根本殺唔到人㗎嘛。好，一下秒佢啦 ，chop 咬。我唔緊要，應該仲可以頂得順嘅。我冇記錯，天馬本身唔會直接衝埋嚟嘅，係一字唔會衝埋嚟嘅。所以我哋補一補血先啦，都再補多一下啦，我始終覺得擔心佢嘅血量。好，咪依家咁樣啦，過嚟啦，不過始終希達本身速度高啦，身為天馬，所以我哋冇辦法做咗連擊啦、掃石啦，好8，我仲可以頂多下嘅，插，好得，拗，喂死啊！呢個係重玩先，一係始終，一係佢係連擊咧，可以1下秒咗騎士啊，好得，sorry 啊，過嚟啊，我陣間要留意下佢嘅移動路徑先，喂，都移得幾痕下喎，你匿喺呢度位啦，哇，射咁樣啦，咁封住佢先，至少應該其他呢2個滿血嘅應該頂得上希達2下嘅，係啦，佢可以頂得2下，好搞掂，啱好1下秒佢啦，一
chop 有嗰啲經驗值又好易賺啦，又升呢啦，好升速度，佢升手臂，唉算啦，都係升下手臂算啦，升唔升手臂冇咩所謂嘅。好，但唔使你講廢話啦，好啦，之後我哋有奶媽出場啦，好睇下先，而家多劍，多咗呢個劍士嘅啫，其實就係呢個雅典娜咯。不過我哋本身都有個劍士嘅，我哋先 chop 死一個先啦，chop， 我唔緊要，多血得噶啦，我補血，跟住然後呢個聽住佢先，然後嗰個跟住奶媽就佢又攻唔到奶媽嗰度啦，好 chop 死咗，都。呢個應該連擊唔到啊！critical 喎，連擊都唔使啦，叮叮叮！哇係，再嚟多下，吹咩？補血，睇先，依家佢區溝成點啊？116區咗10，我仲有14滴血剩，呢個咧，呢個俾人連擊，不過佢應該唔會死嘅，好，佢都係派佢噶啦，chop。好睇下先，依家派弓箭手啦，好呢家睇下點先，呢個啱啱仲爭少少，唔緊要嘅，唔緊要嘅，小心啲得噶啦，派弓箭手，一箭射佢，得翻9滴血，好，貓貓兩下搞掂啦，好錯，本身速度仲勁到阿媽都唔認得啫，快到冇譜，今次死都唔清速度，好，第5集點啊？得，我知道範圍噶啦，撳個 X 仔可以顯示到啊嘛。我呢個乜嘢嚟噶？雅典娜唔需要你啊，雅典娜速度13，我仲勁過你，除咗速度之外，除咗力量之外，好啦，咁樣做啦，好呢個人怪用啦，避開晒 critical， boom， 搞掂，我射佢啦。避開咗，呢條友都唔知嚟做乜嘅，算罷啦，將來會有個更加強大嘅摩斯出場噶啦，所以唔需要用佢嘅。Good， 過嚟啊，秒殺，再升速度，啲速度王冇得輸嘅，都係補一補佢先啦，Good， 好匿埋呢度，搞掂。避開咗佢，自從升咗速度之後，啲斧頭兵根本冇得輸，唔使驚，避開，掃石，死開啦，我之後應該殺埋嗰個斧頭兵，應該可以升呢噶啦，睇下先，咁樣做714，42點，冇事啦，搞錯，whatever啦，佢下一個環都死啦，避 ，yes， 1、2，搞掂。就係太易玩啦，都好升晒 ，Mac clear 咗啦，好先搞掂，唔使講啦，冇嘢講啊，好睇下先，點啊？又係戰前準備啊嘛，我之前講過啦，騎兵冇撚用噶嘛，所以呢一場唔需要派任何騎兵噶啦，直接派個寶師，一個速度好跳少嘅，呢個都係呢個做後備啦，好就係咁啦，記錄啦，佢做嚟升到 C 咯，劍士，好之後可以換俾把鋼劍佢用啦，佢做嚟冇晒冇武器用噶啦，係咁俾佢嗨嗰啲敵人，好2下搞掂佢啦，不過鋼劍可惜降速度，搞到避唔開嗰啲矛兵佢，好武器上升，呢個都得嘅，好之後佢一定會殺利夫喎，唔好補血住啦，射咯，扣咗幾多啊？呢個唔使驚嘅，我睇下可唔可以一下捅死佢先，一下捅死唔到啊！希達啦，希達唔驚魔法噶嘛，我搞掂。我補血都
好啦，兩劍戳死佢啦，一、二，搞掂。好，杜克應該出埋嚟噶啦，補一補先，都尼夫啦，尼夫將來都係個好重要嘅奶媽，所以一定要練一練佢。我睇下先，依家鋼劍5滴，佢扣啊3滴，算啦，我呢個回合都係停止攻擊啦，費事會扣到重傷。好，先。我避開埋唔係啊嘛，已經明明放咗水咯，呢個咧，呢個咧3滴咁3乘2 6滴，6滴啱啱好啦。之後因為呢條友好麻煩，呢隻我要扣佢得5滴，所以要兩個一齊夾攻啊，我唔計啊，只要冇死就得噶啦，只要死唔去，下個回合奶媽補血就得噶啦。好，搞掂，收皮啦！重甲都話知你啊！去到後期我升到劍聖之後，重甲照一劍捅死佢，太恐怖啊！呢條友真係，不過可惜仲爭少少升咧，好啦，好啦，之後最後試煉應該做嚟搞掂係最將尾二一關啦，好啦，依家交換翻，其實都係將啲垃圾全部塞晒入去度啫，嗰啲鋼槍啦，呢把鋼劍都俾你用啦，仲有咩鋼弓唔使啦，好啦，就係除咗塞西爾之外，除咗薛斯利人唔使派之外，其他照派得噶啦，同上一陣嘅陣營一樣啦。好，咁我哋繼續啦，好，睇下先，呢家。哇，好麻煩啊！呢家都係冇啦，先呢家都係咁樣啦，都係揾個聽住啦，不如賺經驗值啊，其他唔犀利啦，反正佢都殺唔死噶啦，chop 兩邊都殺唔死噶啦，叮叮叮，好，再嚟 chop。哇！咁大壓力嘅，我補一補血先，都我殺咗，睇下邊個，呢個可以啱啱好殺得死喎，搞掂，殺得死一個先，我殺埋天馬，殺埋呢條友，呢條友真係好玩眼，佢始終咩，因為遠程炮咧，真係有啲驚，照計應該唔會死嘅啦，應該，睇下先，呢家仲有冇？我睇下先。我呢家係真係擔心佢血量唔知夠唔夠整嘅，都係殺咗佢先。我始終驚佢哈里斯真係主角，驚唔夠抽，陣間兩個劍聖大。好，插死一個先，再死多一個，先依家話天馬補一補血先，喂，咁啊！我嚟呢要菜啦，費事有啲咩頭暈身慶都好，我敢保證佢下一關係打馬利克，不過馬利克本身應該唔使驚，應該唔會死得好慘，係啦，下一關俾翻主角打得噶啦 ，chop critical 搞掂，再補血都問你死未？睇先，唉，有冇咁垃圾？死佢啦！我啱好一劍捅你去戳，都唉，不過可惜啲經驗值賺少咗咁多。哇！你頂住佢先，你頂住佢，如果唔係陣間李夫收皮噶啦，打出氣勢嚟，緊要佢速度旺你嘅，唔使驚，係咯，仲俾人連擊埋轉頭添。所以話呢一代啲騎兵係咪廢到阿媽都唔認得？我睇先，呢個殺唔死有冇搞錯？我諗住佢殺得死噶嘛。我嚟先，睇下依家呢個應該睇下，不如睇下可以打成點，12滴血。好，呢家走一嘢劈落去，搞掂。我升呢係嘛？我升咧，升速度已經突滿晒速度啦，已經，弱傷唔使啦，
藥箱借嚟用啦，係啦係。回復之杖，好，搞掂埋佢。最後 chop，係咪好似10呢㗎啦？其實已經，但係唔使轉髮型㗎啦，否啦，唔使講咁多廢話。得先，之後道具整理唔使整理㗎啦，都係嗰啲濕鳩嘢。好啦，不過我哋使唔使換人？又或者換卡人？其實呢一關最重要都係派啲，因為呢一關係主要係守兵啦，所以派晒所有，雖然派晒啲防撚高嗰啲仲好過就係呢啲咯。呢啲本身高呢嗰啲係防撚高，你係負責喺幫我哋呢啲低呢佬嚟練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啫。好，得啦，唔使講啦，好，睇下先，極，先咁樣啦，我呢家咁樣手，依家我哋係呈現一個手勢狀態啦，我呢個手臂7，其實差唔多，不過呢個速度高少少啦，好咁樣啦，我避開咗，哇，斬，手皮啦，好煩啊！呢啲盜賊真係，升你啊11呢，再升，使鬼驚你啊！好，一人解決一個啦，不過可惜啊，呢條友本身速度低嘅，所以唔可以一下殺死佢，冇辦法，結果要揾人補尾刀。好彩杜卡呢條垃圾都可以攞嚟作為幫人補尾刀啫，幾好啊！我補一補先。好，呢條友速度一定夠高噶啦，一定殺得死噶啦。事實上佢速度已經突換晒噶啦。好，定過嚟咯，避開咗，跨搞掂，過晒嚟啦，垃圾先。我都係費事，我驚俾啲摩斯圍毆嘅啫，所以我咁樣啦，佢一個人頂咗數2個盜賊嘅，我打杜卡啱晒啊！陣間俾佢補尾刀嚟，插搞掂晒，再補佢啦，依家只係派馬爾斯同克里斯應該相信夠噶啦，再唔係頂，再派呢啲咯，好，卡人照衝啦，極，睇先，呢家點啊？依家有個斧頭兵，其實我最驚啲摩斯嘅啫，摩斯扣得好傷嘅。引個摩斯過去啦，生命值硬接㗎啦呢啲。好，呢個就唔好啦，呢個俾摩斯扣到好傷㗎。哇！好，6滴，我相信頂到啊，係啦，我都話佢哋本身天馬啲魔防高到阿媽都唔認得，唔使驚。不過你都係要撤退先啦，你負責引怪嘅啫，頂唔順嘅。好，搞掂咗啲最煩啲先，升咗呢。好，一人解決一個啦，嘣。係先，呢個力量本身夠高，應該係一下咁都一下唔死，唉，呢個呢，咁派邊個好呢？是但啦，派佢殺，其實最重要都係殺呢啲嘅啫。好，喂，我補一補佢先。馬爾斯應該頂一順嘅，佢血量本身夠高噶嘛。好，事實上佢直接衝埋打馬里克更加唔使驚啦，冇事。好彩我本身呢個墨防都幾高下，仲俾我可以幫手補尾刀添。好柒呢，我自己都捅一下先。鋼劍壞埋，唔緊要啦，借把鋼唔緊要，邊個有鋼劍你借把鋼劍俾我用下。乜啲劍咁唔襟用，炸一聲又冇晒啲劍用，唉。我補一啲先。好，之後準備衝噶啦，之後
咁樣啦，好。我睇下先，呢家咁樣啦，之後睇下佢頂唔頂到啦，因為陣間嗰個卡塔利娜會主動攻擊咧，之後嗰招地獄火好得人驚噶。好咁樣啦，係主動攻擊啦，嗱14點嚇死人噶，唔好中啊 ！Yes， 好彩憑住我傲人嘅速度冇事。好打我奶媽，你真係未死過。我睇下先，依家點啊？12入4，好啱啱好捅死佢啦！就算你燒咗中我又點啫 ？Chop 搞掂。都不過可惜啊！呢關一定要敵全滅先得嘅，好麻煩。好，日日捅爆佢啦，冇理由捅唔死噶。好奶媽向後褪。好。揼我咯，仲有9滴血慢慢俾你磨，鐵劍都壞埋，唉！假如我仲有另一把鐵劍，搞掂你，再升先手臂加把。好就係咁，我哋就用咗21分鐘就搞掂晒所有嘅序章佢啦。我睇下先，地圖配置。呢一關可以立個奶媽嘅，幾好啊！先，全部算啦，呢啲都係冇咩用噶啦，阿蘭遲啲把人槍俾其他人用噶啦，都係，好記錄啦，我相信依家啲人嘅武器都補晒噶啦，應該唔使擔心噶啦。但係我知有訪問村莊啊嘛，我依家俾克利，依家清晒所有人先，好我相信呢啲本身速度低到阿媽都唔認得噶啦，係咯，2下搞掂咗，再升咧力量、速度、弱傷，好，過嚟啊，搲咯，卡搞掂，唉，個盜賊，個盜賊唔使理噶啦，佢有排都車唔到村噶啦，我呢家去咗攞咗呢個先，因為呢度可以攞金幣啦，可以加錢用啦。之後我哋下一個呢，就目標就係上去攞瑪利亞啦，咁我哋就有個好嘅奶媽用啦。死啦！講咁多廢話嚟做咩啫？好，瑪利亞，好咁我哋而家，呢個好麻煩，要咁樣慢慢爬3波先得嘅。好，我相信武器店都係咪垃圾嘢噶啦？睇下全部都係鐵武器嘅，基本上除非銀武器嘅啫，否則嗰啲鐵鋼武器根本唔好賣，盞嘥錢嘅啫。好，咁快搞掂。好，之後揾邊個好手？好咁樣啦，之後下一個回合就直接衝去歸要塞呢，就冇問題嘅啦，我相信。好，咁樣啦，好，你補血啦，嘟。好，搞掂，咁樣。好，咁樣啦，跟住之後係咁守得噶啦，如果5滴可以殺死我先算啦，都有一個，應該係再升呢噶啦，射咯，仲有成車血再補翻添添，我補血，戳，搞掂，都我補翻，點啊？揼我咯，搞掂死咗，射啦，我相信打埋大佬之後應該係再升呢噶啦，先仲有冇怪物啊？冇怪物，呢家再衝埋去撩交打先，應該撩交打可以練多一呢噶啦，拎，跟住我鋼劍可以再扣，我鋼劍可以扣佢6滴血嘛，再嚟升呢，嗱升 swing 啊！ Yes， 佢終於肯升 swing 啦，好，不過可惜補換翻血啦，我睇下先，不過呢條友會用鐵槍，我之後我都要補一補先，插一插佢，應該對佢有特效嘅，我相信我把西洋劍，不過扣佢10
10乘2啦，睇下先。呢家我可以扣佢8滴血啦，但係佢扣到我重傷，我呢家做藥水啦，藥水，再嚟回復之杖。好，咁呢家我補咗好多血啦。chop do。先，呢家話都扣得好金下喎，不過我相信下一個回合我仲可以再補血嘅。chop 好7滴，而家其實最重要就俾佢練呢啫，17滴佢哋吹咩？每個回合補10滴，每個回合補10滴，佢咁不死身嘅，而且佢冇遠程魔法，我嗨唔死我奶媽。妖你咁搞錯，避開咗，好，再嚟多嘢，再升咧。呢個喺度反覆屈咧，就喺呢度屈噶啦，再嚟 chop， 妖次次都打唔中，大件事啦！依家真係我哋唔殺死佢好大劑啦，冇辦法啦，雖然啲經驗值都係俾佢搶咗啦，冇辦法啦，冇辦法啦，佢俾馬爾斯始終都係叻，馬爾斯始終都係主角嚟嘅，雖然我都係想俾克里斯連壓叻，好壓制。好，搞掂。好，第2個 chapter，對話唔係你對話。依家係睇下點先。你依家睇下啲人點先。買西洋劍 OK 啦。依家啲人呢啲都冇用到，呢個一定要攞啊。睇下先，依家攞下咁樣啦，不過我想買一買個回復之杖先。我始終覺得佢20回復之杖就一聲。係可以咋一聲冇晒嘅，一個啦，仲有可以賣翻，仲有賣翻嗰把嗰個叫咩咧？嗰個係咯，喺邊度啊？邊個金塊啊？係呢個攞金塊，好賣埋個金塊去啦，記錄試，好開始，得啦，好。咁我一開始就去上呢度，咁我哋攞咗個人先。嗰把淑女之劍，其實我可以直接殺咗佢攞淑女之劍，但係問題上面有弓箭手啊，我唔可以直接衝過去打攞個淑女之劍去啊！好，呢家其實都係衝擊某幾個嘅啫，好睇下先，都係好極啦，依家一開始衝晒佢啫，如果唔係陣間一雪得完之後，陣間個天馬一雪得完之後，萬一俾嗰啲萬一殺唔死啲弓箭手，我就肯定秒殺噶啦，極好天馬，即係死守呢個爆炸範圍得噶啦，好睇先，而家過埋嚟啦，好上晒嚟啦，好雪得啦，不過雪得之前都係要清一清，呢家就係清唔到先麻煩啊嘛，好呢個清到喎，搞掂一個，清唔到，就算我頭槍都殺唔到啊嘛，好睇下先，而家。好咁樣啦，我覺得呢啲有排有排未衝到埋嚟噶啦，唔使睇噶啦。好睇下先，馬爾斯你行快啲啦，成個矮欄咁。我倒不如，我呢家要褪後啲先，如果唔係佢俾啲弓箭手嗨死緊啦。我應該冇事嘅，暫且，佢應該捱到幾下嘅。哇！好彩，我幾擔心佢驚弓箭手。嗱，你唔好話咩？啱啱好9滴血死咗啊！喂，唔係啊嘛，唔好啊！哇！黐線，咁樣都冇事，哇！簡直係奇蹟中奇蹟啊！好啦，我殺咗佢攞淑女之劍先，太危險啦，太癲啦呢家。攞淑女之劍咧，簡直係無敵噶啦呢家克里斯，一係陣間俾佢裝。我呢個問題就係殺咗佢，哇！你快啲走，你快啲走，冇血都
我呢家口爆嗰啲，呢啲好煩啊！呢啲真係啲金字手咧，扣到我急好強。我呢個又係啦，直接夾死佢哋啦，我呢家唔使驚啦，之後下個回合就雪，之後下個回合就飛上去雪得噶啦，好咁樣啦，射死我咯，射得死我先算啦，睇先，我呢家，睇嚟都係捱多一個回合噶啦，我呢家係走人先，走，冇血，好咁樣啦，都係龜森林先，唔龜森林好大，唔可以龜森林，一係要棘住，一係叫棘住個騎，要棘住嗰個天馬去嘛。好咁樣啦，好咁樣啦，下個回合真係可以雪得啦，射啦，放心下佢頂到嘅，呢一代啲天馬改高咗好多防禦力啊，好強大，啲騎兵啊廢到阿媽都唔認得殺嘅，都殺唔死。好雪得啦，終於可以雪得啦，搞咗咁耐，我哋啲殘餘老將，我哋而家逐一人捅死一個啦，捅死一個。我呢個可以開無雙噶啦，先依家咁樣，我唔使驚啦，你負責補下去啦，天馬頂一順嘅，下一個回合一定又打天馬嘅，chop 又升咧15咧啦，冇敵噶啦呢條友已經，好快可以20咧又轉職噶啦，我要去到呢度位先交換淑女之劍，跟住就直接衝去殺龍騎噶啦，佢一裝備淑女之劍嘅話，道具淑女之劍裝備搞掂，好之後奶媽衝埋過去，慢慢衝啦，好有人死守要塞，好人。嗱都話噶啦，秒啦，critical， boom， 我都話龍騎都照殺啦，太強大，死埋，再升咧，我呢一代升咧速度真係好驚人，我補一補先，都，我應該直接衝去殺大佬噶啦，好，我諗緊點樣？睇先，依家衝埋我咧，守住呢個先。好，咪依家過去先。淑女之劍12、28，都係殺唔死。不過一發啦，一開始用，咁我一開始用啲廢劍去殺佢啦，唔好嘥劍啊，遲啲先有咁直接用大技巧佢啦，錯都。我下個話你都死緊啦，仲要避5中，都 critical 喎，都再升咧16咧，好降斧唔使啦，睇下先，依家我哋而家慢慢矮欄喐過去啦，激，我教壓制啊，攞火焰文章。咁就抌晒啲藥水去啦，藥水冇咩用嘅。好，記錄，戰鬥開始啦，好得啦，今日即係老公嘛，要小心啲老公嘛，因為啲老公會扣到重傷啊嘛。好，呢家你匿喺度先，一係陣間我要伏擊嗰啲伏擊呢個盜賊啦。好，之後要衝過去，之後要衝過去啦，因為呢度會陣間會有啲龍騎，會有啲龍騎飛上去咧，我哋要頂住班龍騎去啊！好，飛過嚟啦，扣我唔死嘅，速度咁低，好 chop 下回合死啦，
嘥晒我把西洋劍添啊！我下次換翻鋼劍先。好，好呢家睇下，咦我應該有隻天馬，誒唔通你唔好話俾我聽，我冇帶嗰隻天馬，唉，等我睇下先，好似今次冇帶嗰隻天馬添，唉，搞錯，居然嗰陣時道具選擇嗰陣時冇天馬咁強，但係居然冇帶到，唉，反而垃圾騎兵佢帶埋，林達都過埋嚟啦，林達，唉。林達都係冇用，林達我真係講真係千祈冇用，好廢啊真係。一用識用嘅真係要用個勁啲，咩卡特尼娜呢啲咪勁咯。好，呢家睇下點先。我交換啦，你把鋼槍留喺你度都嘥鳩氣。好，都係卡抽你啦，把鋼槍喺度啦，唉。好，睇下先交換。好啦，咁樣啦，裝備啦，唉。先咁樣，呢家正常嚟講，睇下其他人啲人啲裝，你啊借把鐵槍嚟用啦，唉，不過其實都唔會派出嚟噶啦，唉，算啦，既然你唔派出嚟，你留啲武器喺度都冇意思噶啦，唉，好先啊嗱，冇咩特別啦，都係嗰啲碎料啦，唉。睇下先角色選擇啦，睇下先黐線，居然咁關鍵嘅人物你都可以派。好，我諗咁奇怪，點解冇咗隻天馬？好睇先，呢家又係呢家歸咗喺個要塞度啦，誒。好，呢家匿一匿先，誒。睇先，呢家佢啊負責引火就得噶啦，誒，係啦，秒啦，誒 ，critical， 呢啲都幾好用，呢啲勝在咧可以，呢啲勝在可以賺好多經驗值，仲要連續2下 critical 咁爽嘅，誒，平時都唔會有啲咁爽嘅情況。好，話知你啊，誒，就算屬性克制之後，我都可以有好強，都可以有好強大嘅速度，仲快過你。錯，升呢7呢啦，誒，好逐個睇下先。呢家呢個可以殺得死喎，棍都鐵劍都殺得死你啦，啱啱好殺得死，都我補佢先。好，呢家睇下先，呢家邊度？喂，虎視眈眈嘅盜賊，唉，你過唔到噶啦，唔使還槍啦，用鐵槍都搞掂你啦，唉，鋼劍留喺度都冇用噶啦，好啦，依家我哋可以直接衝過去啦。哦，其他人唔使。好，但係呢家基本上咧，嗰啲騎兵一衝埋嚟咧。我直接用呢個龍，要用呢條友啱我可以捅死佢，因為佢本身防禦力高到阿媽都唔認得咧，唔需要用到呢個銀槍噶啦，誒，好，依家過埋嚟啦，誒，依家要好麻煩，一係要雪得呢個村啦，又要雪得佢啦，又要雪得佢啦，所以好麻煩，一定要衝得好慢先得。好，你負責過埋去睇下點啦，一係只有呢2條友可以過去殺咗呢個咧，就可以攞呢個統帥之證啦，咁就可以轉職噶啦，誒，好，得啦，好，補血，睇先，死星咧冇咩意思嘅，其實最後修女星咧只係多啲血咁啫，多啲防禦力咁可以聽到一下咁，哦，成車，呢個唔使啦，呢個開橋嘅啫，冇咩用嘅。好，咁啊！依家反而衝過去啦，呢個亞蘭衝唔衝冇咩所謂，反而最要係出嚟衝修女啊，衝劍士啊咁樣啦，你負責幫一拖啦，我相信以嘅能力應該冇咩問題嘅。好，呢個唔得，呢個因為呢個本身多血啊，所以一定要用銀槍先對付到佢。我大把4隻，佢慢慢仲可以捱多3、4下。好得啦，過嚟咯，又可以殺死一個啦，都93，
好 critical， 都我補一補先。依家佢，唉，唔該你哋行快啲好唔好？唉，好呢家呢個，因為呢個依家應該停止增援㗎，所以補一補佢先啦。唉，唞一唞順條氣先，因為一嘢就要衝埋佢啲魔龍度啦。唉。好立咗，不過呢個冇咩用嘅，又係攞嚟呃武器賺錢嘅啫。唉，好呢家睇下先，加過埋去。哦，睇先呢條友，唉，再補多陣血啦。唉，好先上去啦。唉，好睇下先呢家，好呢家咁樣過埋去啦。唉，依家仲有冇啊？啊呢條友你仲過埋嚟啦。唉。好，先咁樣啦，係啦，只要避開個紅色十字範圍就唔使驚，唔使擔心會俾佢揩中噶啦，好，咁樣啦，行快啲好唔好？真係嘥晒佢時間，就係通常拉布就係拉呢啲場嘅。其實我當然可以直接開橋啦，但係我要100%立晒啲人物去嘛。好，引怪專用啦，我呢條友本身高，係咁樣啦，應該頂得順嘅，死都唔夠我嚟啊！下一關銀槍啊，一嘢捅死你哋噶啦！好睇先，而家，唉，行得矮欄咁慢，點趕隊啊？趕槍都殺唔死唔到，銀槍啦，銀槍應該殺得死嘅嘛，係啦，銀槍殺得死嘅啦 ，critical boom。不過下次應該我派奧巴魯全部清晒所有人去算啦，又立多個銀槍啦。呢個不過可惜呢個 C 級暫時仲未用到銀槍住。喂，佢真係衝埋去喎！我諗住佢會衝埋啲龍騎度，嗰個天馬度添。統帥之政暫時唔需要住啦，好 critical， 啲 critical 係咁狂出啊！哇，真係爽到嘔。我哋而家唔使啦，好，依家過埋嚟啦，奶媽行快啲啦，成場就係等你。好，睇下先，依家過埋嚟啦，快啲啦，奶媽，唉，在那遙遠的他方，冇補血先。我知啊，喺馬爾斯未出得朱利安之前呢，就係冇衝住啦，我哋待機啦。好，睇下先，我呢兩個仲可以暫時甩到大隊呢個，我呢家啲敵人都係死守噶啦，乜嘢都做唔到噶啦，都係要等我嚟過晒嚟噶啦，邊度呢？好，係咪啊？勁，好，再嚟雪得啦，下一個話就可以雪得啦，唉，然後就可以一開始係咁衝過去噶啦，睇你盡快衝，睇下你衝唔衝過去啦，好雪得，但係可以開門啊嘛，我知道，好咁樣啊嘛，奶媽咧，唉，好慢嚟啦，奶媽。馬爾斯啊，再補多一陣血啦，都唔係好想，都係唔好想等個奶媽，到奶媽盞嘥時間，等個奶媽，唔想再嘥回合，已經本身用咗16個回合，已經算慢嘅啦，再等你，唉，好苦啊，忍下啲怪下先，死都唔肯過嚟嘅啲怪，唉，我都係要。咪先，好似有個自語之象喎，陣間俾瑪利夏用啦，先呢家睇下佢會衝成點先。好，佢衝埋呢度位啦，引怪。好，過嚟啦，反正呢啲都係收晒皮，就用鐵劍都照死。我哋而家要先
好啦，依家要小心處理啊！陣間嗰個馬奇斯好麻煩，呢條友啊，唉，好，先咁樣，好睇先，依家開始印，依家準備印怪噶啦，好，符合咁樣印怪啦，呢個戒備住啦，我頂一順就得噶啦，避開晒，死晒，死都唔肯過嚟啊！馬奇斯，唉，冇辦法啦，就唯有要派馬爾斯去啦，馬爾斯跟住為驚五殺啊嘛，所以要射下冇呢個解除去武器走解除晒武裝佢。咁樣睇下馬奇斯應該衝埋過嚟噶啦，咪打咯，哇頂住，哇盜賊，好說得到啦，對話，得，好啦，依家就係諗方法點樣過，呢個殺人劍處理佢啦，殺人劍秒佢啦，我依家最煩就係嗰嚿呢嚿嘢啊嘛，好，呢啲應該都衝唔到埋嚟啦，可惜，只要係捅唔死咪得咯，盜賊又點啫？盜賊都可以聽到兩下吹咩？好，816，傻女之劍可以殺得死佢 ，critical 搞掂，再升17呢，好快可以升到20呢嘅啦，我睇下先，依家算啦。好咁樣啦，跟住陣間下一彎就俾哈里斯保美刀啦，盡快俾佢衝到20咧，一星劍射係神噶啦佢 critical， 喂唔好 critical 啦，諗住俾你練呢噶嘛哈里斯，叮叮叮叮，whatever 啦，好咁我哋攞咗第一個，咁我哋就攞咗第一個星座，為咗錯 true ending 咧，我哋一定要攞12個星座，好似呢個咩？聖鬥士星矢咁嘅12星座，咁我哋攞1/12個星座啦，好快用完㗎呢啲咩嚟㗎？啲鋼武器唔使用啦，係㗎啦。好 clear 壓制，好外傳，其實外傳都係一個字快嘅啫，好多垃圾角色啊！呢啲唔使派啊，呢啲唔使派，呢個派埋啦，其實最主要派呢兩個天馬啫，銀槍有2個，好，其他呢？其他睇晒先，我咁樣啦，記錄啦，好啦，就係咁啦，好啦，放心，利夫唔會死啊，只要呢，我哋利夫好善用地形呢，屈要塞呢，佢暫時短期之內應該冇事嘅，好，先而家淑女之劍太屈機啦，就算係重甲都可以照殺噶啦，錯，不過我識賺經驗值少到阿媽都唔認得。我依家睇下啲銀槍先。其實最煩就係呢啲弓箭手，如果冇弓箭手，我自己派嗰啲人衝死佢就得啦。我可以直接派啲天馬搞掂啦。就唔使好似依家咁撲街咁遲鈍啦。好睇先，依家咁樣，我依家要盡快救人啦。我生得死啦 ，critical， 咁之後捅唔死啊嘛，一人捅死一個我費事你嗰啲弓箭手啊！依家啲重甲咧，全部都係俾班天馬嗨得噶啦，利夫頂一順幾下得噶啦，好咁啊！依家睇下先，咁樣西洋劍、鋼劍搞掂佢啦，1、2搞掂。我呢個又係唔使淑女之劍，鐵劍得啦，1、2搞掂，補血啦，中意隨便補血就補血啦，好，我放心你頂到嘅，避開埋，冚到咁開心添啊，好，不過都係要快啲噶啦，呢個咁樣，好咁樣飛過去，頂住啊，頂住啊，頂住啊！好冇事依家，咁樣啦，好，補啊補，唉，放心，佢應該仲可以頂得上一下。
好，因為如果萬一佢真係跛腳，仲可以用藥水啊嘛，你吹咩？應該打中話，冇可能兩下咁開心啊，都打唔中。算啦，你龜喺個要塞，突然間要塞嚇我出嚟都冇用噶啦，都係秒噶啦，仲有成車血，嘟補血啦，嘟。我應該兩下唯有啊嘛，使啦，睇下銀槍威力點啦，銀槍威力應該好強大啦，戳嘟。好，呢家利夫就補下血啦，利夫呢家只要殺佢就安全噶啦，利夫。好，呢個港槍殺啦，俾下卡秋你練呢啦，因為佢都係主力天馬嚟嘅，好，過嚟啊，死啦，嘟。好，呢個副係壓要塞，其他人唔使喐啦。依家只要插喺個城堡度啊，加好多。咁就可以補血啦，更加唔使驚血量問題啦。反正呢個真係垃圾雜兵嚟嘅啫，插。好，玩完啦，升呢9呢，加魔防嚟做乜？反而將來嗰度靠魔防噶啦，好，快 clear 咗佢啦，睇下今日無論如何一定要衝到去玩，衝咗去 Chapter 6啊 ，Chapter 5、Chapter 6度啦，好，得啦，之後話剪光頭嘛，其實我之前 check 過唔係剪光頭嘅，只不過係剪到好短咁嘅啫。始終因為女仔剪光頭好可憐噶嘛，頭髮係女人第二生命嚟噶嘛。好，又多一個寶師啦，再買多個像啦。依家更加唔使驚血量問題啦，依家。係另外朱利安本身有個補血之像嘅，係治療之像你唔會用噶啦。都係俾你馬利夏用噶啦，好。睇先啲鋼劍啊、淑女之劍啊，暫時嚟講啲武器都冇事啦，好，依家地圖配置，先道具整理，依家呢排嚟做咩啫？盞嘥氣，好，咁樣嘥晒啦，冇嘥地球資源啦，咁樣啦，記錄啦，好，既然可以用拯救之杖嘛，得啦，我知道拯救之杖噶啦，點用噶啦，不過暫時拯救之杖唔係用嚟咁用嘅。好，一開始就係咁樣攞希利烏斯雪德，跟然後佢就其實呢個希利烏斯大家心中有數啦，其實呢個咪真係卡姆。好，不過卡姆冇咗聖槍古拉迪格斯咧，咁啊真係玩完，真係冇乜用噶啦，好啦，反而我呢度諗住揾佢手酸算啦，呢兩個唔會啊，呢兩個坐板凳噶啦，都係其實最亮點都係拯救之杖嘅啫，可以傳送一啲人，可以傳送啲敵人，我啲自己有上去啊嘛，好，睇下先，淑女之劍唔使淑女之劍啊，先用鐵劍啦，鐵劍都夠抽啦，critical 好，馬爾斯呢度應該有條村，係呢度有條村嘅。如果我哋唔衝過去咧，呢度會死緊嘅啦。先，依家其實最重要都係弓箭手嘅啫。我睇下會清唔清到啲弓箭手，就係清唔到啲弓箭手啊嘛！我哋如果清到啲弓箭手，呢件事就好辦好多啦。先，我只要奶媽冇事就得噶啦。奧古瑪，哇！妖飛象過河啊！撲街到你阿媽！好，我真係成日唔記得咗海賊可以飛象過河呢樣嘢，先生。射，我驚佢冇血咋。好，唔會真係冇血咁撲街係嘛？射，冇血啦。好，避開咗。先，而家下一 round 冇血喎，好，撤退，依家殘局嚟添，依家會俾人捅死嘅喎，依家搞掂咗佢先，好，咩頂住佢，
好冇啊！唉，呢家死啦！呢家真係殘局嚟添，唉。我補血先啦，唉。shoot。我相信我之後殺一弓箭，但係如果殺咗佢嘅話，我咪殺唔到。唉，死！其實咁冇辦法啦，唉。既然係咁，你撤退啦，唉，你撤退。好，你負責頂住班弓箭手啦，唉。你負責手穿啦，唉。你負責匿啦，唉。算啦，又或者其實本來咧應該係揾尤利烏斯嘅蟲，其實本來應該係揾希利烏斯，應該係連埋佢一齊打低嘅。我係太高估咗奧古瑪嘅血量，點知係造就咗呢個咁大嘅失誤。所以下次一定要加埋希利烏斯擋先啊！如果冇希利烏斯，我真係估唔到奧古瑪會廢成咁，真係頂唔順晒。所以冇辦法，先殺咗呢啲先，呢遠程撚太麻煩。我利庫又擋穿啦，其實都係擋咗一時嘅咋，佢擋唔到幾代嘅真係，因為本身係佢廢啊。好，咁我而家搞掂埋佢啦，鋼劍。重埋佢啦，搞掂，陀甲劍。我呢家都係嗰句啦，鐵劍搞掂晒啦，所有嘢佢啦，留意好範圍。我呢度，既然後待機啦，只要好小心，因為弓箭手都打到嗨嗨啊嘛。好，今次冇問題噶啦，有希利烏斯頂住咧，唔使擔心會唔夠血量問題啦，應該。哇，好咗避開咗啫，如果唔係打真係重傷噶啦，死敵。哇，殺死佢啦！一下唔出太強大，再嚟多下。射咯，得個4滴血，你扣嗰個幾驚咩？我睇下攞咩先。封印魔法冇咩用啦，其實只係對啲魔，因為我哋始終都係冇一個好好嘅魔師咧，所以其實封印魔法冇咩用，賣錢啊，你都係。好，睇先，依家我相信個9滴血仲可以用得，仲可以頂一順幾下嘅。好棘住啲人先，如果唔係好危險，如果唔係奧古瑪好危險。係咪啦？佢頂一順幾下嘅，我相信盜賊應該冇理由捅唔死嘅嘛。好，鋼槍係啱好啦，佢速度咁低，吸嘟。好慢慢，好啦，啲奶媽行快啲啦，我補佢先，我廿秒晒啦，我搞掂咗2個，我魔之劍冇用噶，我都話佢頂唔順一下，都話頂唔順一時噶啦，所以佢都係要快。好，睇下先，呢家冇辦法，不過佢算啦，希望佢快啲加油啦，我哋都係盡快衝過去噶啦，冇血。呢個關最大問題都係因為呢度喺沙漠啦，沙漠會降陸軍嘅移動率啦，所以我真係唔建議大家，行沙漠，直接繞路而行仲好過。好，咁樣啦，我嚟打爛媽，佢打爛媽仲有個好處，我啱啱可以直接衝過去殺死佢嘛。好，搞掂埋佢啦，搞掂，再升咧，好啦，好，之後嗰啲乜嘢都唔使理噶啦，直接派嗰啲天馬衝晒佢啦，啲天馬本身練晒呢噶啦，本身行快啲啦，你都基本上殺唔到人噶啦，你唯一一個好處就係，你唯一嘅用途就係壓制要塞嘅啫，
好，據點放人，撳住啦。好，我咪放啲人入過去咯，好嘅啦，咁我唯有，既然你放人嘅話，我咪揾啲人壓制咯。譬如呢啲咧，攞嚟壓制啦。雖然寶師攞嚟壓制，不過我相信我以我哋嘅能力唔使去寶師啦。我睇下先，公字走，第件事，唔可以行得太過龍呢度，啱啱好。好，你負責壓制啦，你冇乜用啊，再補。好睇先，依家過埋嚟啦，奧古馬都過埋嚟啦，你換佢可以打人噶啦，我應該過嚟啦，命中率61你都打唔中。好，啱好殺死一個。好啦，好得啦！依家下一 round 就俾下一 round，我哋就用呢個壓制呢個要塞，咁就唔使驚再出怪噶啦。好，睇下先。依家睇下天馬應該衝到埋去，得衝到過去得噶啦。玩完啦，咩啊？咩料啊？有乜理由頭先嗰下唔中啊？喂，黐線，有乜理由88唔中先得噶？好，咁我哋既然用 T 槍，既然係咁，我用 T 槍咯，命中率高好多啊！98冇可能其中一下唔中啊嘛？黐線，居然有一下唔中俾我睇，好大件事喎！跟住之後下一彎就收我皮嘅喎。好得啦，中咯，搞掂唔死咯。我呢家仲要冇，我既然呢家暫時冇增援嘅話，我哋快啲壓晒啲要塞去，然後走人啦。好咁樣，因為天馬應該殺唔到佢嘅，哇都扣得幾 high 嘅都係俾劍士打啦。你負責上去攞咗村裏面物品先。好，鐵劍、淑女之劍搞掂晒，得個52嘅命中率，你可以扣得中咩？唔中 ，yes， 玩完。扣我記住，你扣我記住我幾強大，但係可惜係仲爭少少升唔到咧，94搞錯。我呢家就係一切就係拜託馬爾斯啊，唔該馬爾斯行快啲好唔好？成個矮欄咁。好 clear， 就係呢個垃圾卡西姆。都係攞嚟呃嗰隻必殺之弓嘅啫。好，過嚟，快行啦，好得啦，壓制 ，yes。好，第5張，咁我攞埋啦，咁啊呢家睇下，其實最重要都係嗰個拯救之杖俾馬利夏用嘅啫，萬一邊個衝得太快，可以即刻瞬間轉閃人啊嘛。好，之後嗰啲乜劍都應該暫時唔會有人冇晒用噶啦。奧古馬，睇下先，仲有把鋼劍用俾你用啦。希利烏斯呢把希利烏斯算啦，你冇咗聖槍格拉迪烏斯，你都冇乜用噶啦。呢個都係要去到最後一張先用嘅，唔使啦，我哋2個奶媽都夠強噶啦。好，不過今集呢，由於要雪得埋瑞卡德啦，所以我哋要派埋朱利安出場嘅。好，之後地圖配置有少少技巧啦，咁樣我哋直接衝埋去，即刻雪，應該係直接繞到去衝埋去嘅。係啦，咁樣就可以直接雪得咗佢啦。跟住之後呢個搬去呢個，咁我哋直接雪得佢啦。咁我哋一次過一口氣可以雪得埋佢2個啦。好，唔使講咁多廢話啦。好，先得啦。其實最主要都係
其實最主要都係小心啲巨佬嘅啫。不過佢有排，我都有排未衝到埋佢過去啦。好，説得成一，説得成二，搞掂晒。咁我哋説得晒所有人啦。我派埋啲天馬嘢捅爆佢啦。鐵槍夠抽啦。好啊，又可以準備轉職噶啦。不過我諗住20咧先轉啦。呢代啲人勁到阿媽都唔認得。應該20咧轉職會變咗神仙噶啦。好，先過晒嚟啦，行快啲啦。班矮欄。好咁樣啦。先，呢啲金字塔冇嘢啊。佢只要你冇衝埋過去，應該冇問題嘅。暫且嚟講。好，先得啦。呢個會有熟女，呢個會統帥之證。我唔諗住自己衝埋佢，本身咁快。你留喺度咧，太危險啦！而家戰火唔啱你嘅，戰火只係啱你啱。你只啲盜賊只係啱人食嘅啫。我趁啲天馬本身魔防夠高嘅嘢捅爆佢啦。都成水唔使啦。好，呢家我就睇下可唔可以搶到呢個統帥之證佢啦。應該可以衝到嘅，如果我哋快嘅話，一下秒佢啦。好，升呢18呢啦，再升swing，佢swing已經多到阿媽度變得13啦已經，仲勁過馬爾斯都冇咁勁。係唔知點解呢一代，係唔知點解主角啲成咗特別標青呢，勁到啊！基本上呢個明明呢個係影英雄咧，但係佢嘅表現咧就仲勁過嗰個真正嘅英雄。呢啲咪就係所謂嘅喧賓奪主咯。你不如倒不如將個皇位讓俾我仲好過啦。仲唔想走？仲唔想走？仲唔想走？截住佢，絕對唔會俾你走甩嘅。睇下你移動力高啲定我移動力高啲咯。我仲可以飛天，我仲可以飛山添，你飛唔到山，你應該慢好多。好，只要冇弓箭手就得噶啦。好，其他人唔使衝噶啦，其實最主要都係衝呢條友嘅啫，因為呢條友會員卡啊嘛，陣間可以買嘢，其實買統帥之證嘅啫都係。唉，殺唔死，呢個殺死啦，衝咧12咧，睇下衝唔衝過去先。爭少少，佢應該離開啦。算啦。俾埋啲天馬練下咧嚟，都順便阿媽補下血啦。升咩啊？6咧嚟。因為阿媽升唔升冇咩所謂嘅，我就覺得好，快啲啦。睇下先。就係爭一步。如果我爭少少，其實早知係咁樣裝備頭槍，爭備頭槍我哋攞埋統帥之證。不過 whatever 啦。好，呢家我哋睇下先。我呢家因為陣間有啲龍騎喺度頂住咧，所以我一定要補一補血先，因為陣間要派2個天馬一嘢衝爆呢啲龍騎去。好，過埋去。埋先。我過啦。得啦。喂，話時話，個盜賊女我都冇走還先，一係你要用佢阿媽食啊嘛。陣間有個呢個有呢一關有秘密商店㗎，所以一定要派有帶會員卡嗰個。其實最簡單做法咧，陣間俾個天馬裝會員卡咧，咁就唔使擔心呢條矮欄嘅啦。好，咁樣啦，照計應該啲龍騎殺唔死佢哋嘅。好，睇下先。好，咁樣啦。得啦。咁樣。反而佢衝呢啲貪佢本身唔可以1下秒嘛。咪意思咯 ，critical， 我識 critical 啊。先升swing啦。妖啦。係連續 critical 呢一代唔知點解 critical 改到咁高，證明我啲咩？證明我啲勁咯。跟住有 critical 啦。
係咪 critical？ 誒冇 critical， 可惜。星咧9咧好心你行快啲啦都好，唔好意思，去睇下條村有咩啦我應該盡快下面，應該下面都應該有啲咩啊？下面有啲龍騎，係咪有啲騎兵係咧？有啲騎兵啦冇辦法啦你副下補一補啦陣間騎兵呢個陣間衝埋去戒備嘅啦先冇啦點啊？你會唔會遲咗啲啊？我已經訪問咗條村啊，修理之長攞埋啦修理之長咧係修理淑女，因為修理嗰個淑女之劍，嗰個淑女之劍都好啊行快啲啦好咁樣啦呢個好得衝到過去啦你先啲騎兵咬我唔死嘅應該照道理，再唔係咪龜山咯龜山鋼槍，龜山冇難度啦威力得個5，會唔會威力得個0？會唔會你防禦力咁差啊？命攻擊力咁差啊？就係淑女之劍啦，鐵劍都搞得掂你啦好，你搞掂佢啦0，你嘅攻擊力差到阿媽都唔認得天馬都殺死唔到，呢代啲天馬啊，唔知點解改高咗好多防禦力。平時啲天馬好垃圾嘅 G 啤嚟講，好難練呢。但係呢一代真係好，好啦，將會員卡借俾我用啦，你張會員卡好難用啊！如果俾你哋啲矮欄，好得啦，全部衝晒。可能我諗住你衝去天馬度添，唔緊要啦，送死嘅啫，反正都係。好，先。好啦，依家問題就係盡快解決啲老公去啦，係咪先？依家就係有成車老公好麻煩，依家我幾驚下，我諗住派啲防禦力高少少噶啦，譬如呢啲咧，估唔到卡秋利防禦力都幾高啊，11。我呢個自己食藥水嚟，好，之後呢3個就要衝過去啦，好衝過去啦，其實最要睇下係咪巨佬嘅啫，巨佬唔得，巨佬唔可以派天馬，如果唔係死得好慘。豪古馬衝埋過去啦，好啦，祝你哋幸福啦，一係天馬過唔到去啦，好射啦，哇9滴啫，唔使驚，8滴啫，係咪先？西洋劍7214，淑女之劍一嘢捅爆佢啦，淑女之劍搞掂，捅爆大佬佢，1、2，好18咧，仲未升咧，唔緊要啦，升埋打埋嗰啲呢啲嘢應該升到你噶啦，咁我唔使鴨仔，裝備西洋劍待機啦，我呢個唔使喐噶啦，好，既然呢家只係得投射器嘅話，投射器唔會對天馬造成特效啊嘛，所以我哋直接可以飛過去得噶啦，好得打咯，8滴。我淑女之劍太強大啦，chop 搞掂，避開啦，先，依家唔使啦，淑女之劍專打呢啲咁嘅重甲嘅啫，好，因為佢係防禦高嘛，都再升咧19咧啦，下一彎應該可以再練到佢，下一彎應該練到佢哋有人20咧，咁就可以轉職噶啦，好，搞掂 critical，都等級提升，
我咧呢兩個天馬冇可能殺唔死係嘛？呢個應該係殺得死佢啦。銀槍太強大啦。暈。好啦，依家乜嘢都唔使做噶啦。好啦，呢家你負責過去嘅秘密店最重要係咩呢？就係買統帥之證啦，就係買一個統帥之證啦。其他嘢乜嘢都唔使買噶啦。好，壓制是我知巢。好，咁我哋打埋呢個關我知巢，我哋先收台啦。呢一關最煩就係睇先，我哋要道具整理。呢關一定要派林大，因為如果唔派林大會好麻煩，因為陣間要林大去殺咗，因為有個人會用毒蟲魔法咧，會係咁扣我哋血咧，有啲麻煩啦，仲要冇咩練，仲有冇咩點練啫？其實仲有一個方法嘅，就係裝備頭槍咯，先角色選擇。睇下先，呢條友啊，呢條友好煩啊，係咁毒蟲。咩兩個畫面都睇唔晒，點會睇唔晒啊？冇可能睇唔晒嘅喎，我已經 check 過係冇事喎啲畫面。好，咁不如我下次，不過算啦，不過始終我今日都係想試下個台，睇下個表現成點嘅啫。好啦，anyway 啦，今日就玩住咁多先啦。今日已經冇拎機，已經好幸福啦。之前呢，成日都拎台呢，就搞到我10分鐘啊卡關一次，10分鐘啊卡關一次，咁我玩都唔使玩。魔人又要翻返黑暗嘅巢休息啦，就係咁啦，完。